唉，好攰。黑衫嗰個又快，係啊，我過去兩招啊，我個靚仔又過去兩招。嗰個咪靚仔，唔係個靚唔係另嚟一個黑色。個靚仔後面嗰個就快啦。後面嗰阿叔，阿叔都快，唔係另外仲有一個黑色都快，平均都快。佢哋啲速度快過我哋啲速度。唔係佢係爆嗰下快咯，我係變咗個快咯。三個咁係啊，佢轉嗰下好快。如果你個個都黑衫嘅，你冇成個都黑衫，爆咗嚟。係啊，成個都黑衫黃。佢平均但係佢哋啲射門冇準程度喎，係咁射出界喎。屌佢鳩射，喂！屌你咩成日都推一空我都射到啦！如果我哋有鳩射喎，你嗰啲。快咯，唔係好波又唔係好波，波係快咯。包嘛？屌喎！我哋咩年紀啊，大佬？打翻好波你話？起碼細10年。跟住好波，幾好扭啊，有氣。幾好扭啊！有差別咯。冇得你話啦。我俾我唔唔係啊，冇到嘅地方。唔講咁樣。我大佬嗰啲仔係啊，8歲啊，呢個僆仔都抽筋嘅。嗰個僆仔嘛，嗰個14啊嘛，嗰14歲啊嘛，14歲我抽筋咯，知道就係你。呢個時間，咪極快咯。係我做啊。個真係呢樣啊！我哋收個樓掉佢啦。係啊，跟住佢點入嚟？話係咪真係啊？咁真係唔知係真係教佢嘢咯。唔係話你又好對我講係，因為話我都係做呢啲。喂，唔係如果你覺得係好，如果你咩咁樣撞鳩你啦，落腳㗎，我哋唔驚。喂，佢一埋啊，你快爆咗我都撲曬啦！我哋都就嘢嚟㗎。如果你冇就起浪一浪撲曬㗎嘛。你好中意爆，但係我只係有你爆。有去爆咯。我個中意我後尾換佢來咗話。喺嗰個收唔係周圍摸下都唔使都要調啫嘛，都係調到你啦。係啊，一調到啊，啊俾我長翻我中嘅，即係即係哇嘢。大四起都係一下咧，就掂唔到嘅，冇接觸嘅，掂唔到㗎，掂唔到，因為佢跳起條即係避咗啦。但係佢老豆又跳咗跳咗啦，即係因為打高啲啊。如果你真係係啊，屌佢！唔知唔係太呢位啊！自己冇諗過，真係出嚟。係，梗係啦，咁之後放晒俾你。跟住咧，係啊，跟住佢有跳佢。你自己溝通咯。我去到嗰個位啊，叫到佢出嚟喎。即係就呢啲咪嘈個老豆點解？佢個僆仔咧就跳氣咗，跟住就瞓低咗。哎呀咁樣嘅。跟住咪咩完？黃金未完。記得之後幾3晚。不過走嚟呢邊走啊，好邊度？我唔講知啦，講啲唔解知啊。即係對面就我哋咯。嚇乜唔同？都同識嘅。我哋唔識嘅完全係啊，原來淨係開程式。哦，早知開程式我叫佢埋佢喎。我咯，屌都唔明。睇波啊！之後咧，佢話冇掂到之後咧，之後我就屌啦，就錯啦。都有。跟住阿 Elvin 就屌翻佢一間。咩邊個嚟㗎？阿喵借俾我。睇埋嗰隻眼高啲啊！喂，屌你啦，仲落咗先，揾個揾踢，去睇波。啊！俾人揾個盤。啲人知㗎啦，咁啊我咁有，喂，最半應該有一次我嘅喎，唔係有啲今日好雞嘅嘛，好開心啊！好唔記得3-1係阿禮頓，牛頓可唔可以好晒啦？狼隊會贏波嘅咩？阿仙奴點報咁班嘅喎？我知道佢咩啊？冇歡迎今晚聽日8點半就問。你而家翻去
一係衝埋過嚟。點解你冇食啊？唔知我想已經冇乜嘢講。尋晚就係唔係尋晚？前晚仲特登半夜起身睇嚟做撲街，悶撚到抽筋。睇邊度啊？你幾多？你隻咪贏啦？0-0啊屌！哇！場場0-0喎。悶撚到我咧。0-0嗰個角頭大喎。啊！唔開心嘅睇佢點啊？跟住10日打次一次，我睇下啲時間先。係喎，8:14。哦，到河啦你。14就14，總14就我記得。係啊，14。最近佢都唔得閒出。係啊，唔係叫咗個後衞翻嚟咧。走翻嚟咧，可以第一集。開始我今日兩頭入多啊，有冇入啊？兩頭入多啊，我tiền啊，有冇入啊？冇有乜鬼啊？頭先你有頭切親力哥出嚟㗎，已經睇過出嚟可以試下。我以為你俾人剔跌咗，跟住見你一起身，跟住衝埋去，我以為你想打人，點知原來你想搶波。佢揩我真係，揩我咁樣嚟。我見你個頭衝埋去，我以為你想打人，佢真係揩我嘅，咁打我邊個做嘅？佢唔打唔到我翻嚟。我唔見得我喺度做，我呢啲做啲係
Side effect and the awareness of the different levels in the sample.我有真係聽佢真真。係話啱啱講你嗰個嘢好funny，不如我去 back 過去。请问他的车某个靠是名山半双的山肉。你用这个话，回复也是这个话。请问
靠近車門，前不要靠近車門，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front door.